因為有啲嘅遺體咧已經係變成灰燼啦，所以咧我哋都唔排除咧最後咧未必能夠將所有失聯嘅人士係帶翻出嚟嘅。今日下晝4點鐘已經證實死亡嘅人數咧係一共為151名，咁而我哋都唔排除咧呢個數字咧可能會上升嘅。而初步係辨認咗嘅遺體咧係有104具啦，亦都有39具咧係尚待辨認嘅。我哋一定會盡我哋最大嘅努力喺災場入邊揾得翻，我哋可以揾到辨識到死者嘅嘢。希望呢個搜查嘅工作盡快完成。以而家目前嘅進度，我期望可以喺3個禮拜之內完成我哋嘅搜查同埋搜證嘅工作。